Thank you，好高興可以喺度同大家去班門弄斧嚇。我哋都係一個5年嘅企業，咁啊30幾年係嘛？咁啊啱啱喺呢一個嘅我隻奶擺低先 ，OK。啱啱喺呢一個嘅馬來西亞嗰個 Sustainable Food Forum 翻嚟香港啦。咁其實咧 Precise Fermentation 同埋藥食同源咧係一個26年喺食物科技上邊係好重要嘅發展，都係同時間我哋做緊好多嘅一個科研嘅一個研究。咁啊係啊15國家嘅規劃啦，到未來我哋要一啲嘅高增值生產啦。頭先見到Evan 冇幫北都賣廣告，幫佢北都賣下廣告係嘛？其實係真係好需要一啲高增值嘅生產。咁所以其實我哋都同緊業界啦，或者我哋自己已經係行前一步去做。咁所以咧我先講講我哋其實我哋除咗有我哋自己隻泰加奶啦，而家喺百佳惠康71 Circle K 已經有啦。我哋出咗1年已經做到香港排第2嘅植物奶啦 ，OK， 咁所以好多謝大家去支持我哋啦。咁同一時間就係我哋點解可以行得咁快，就係因為我哋嘅食物科技，我哋嗰個嘅 AI， 我哋嗰個嘅點樣係做到個大健康嘅一個產品，又好味又有營養咧，可以令到我哋行到咁切。咁所以今日咧好多謝Professor Emily 啦邀請啦，就可以我哋去講下我哋嘅一個嘅心路歷程。同時間點樣用一個新嘅原料、新嘅科技去創造一個新嘅市場機遇，仲可以係走向世界去出海添咁樣樣。咁呢個我嘅微信啦，得閒可以加下我啦。咁我做咗食品行業就20年左右啦。咁係咪個樣好後生係嘛 ？OK 係啦。咁我都有個差唔多四歲嘅小朋友。咁佢其實我唔係一個好高嘅人啦，但係我個4歲嘅小朋友咧都生得好高嘅，生長線拍住好高嗰個即係頂住個頂咁樣樣。咁就係因為其實喺個營養上邊啦，同埋就係喺我哋成日都講我哋唔好食咁多糖啊，係咪啊？呢個都係上邊咧，去令到我哋嘅小朋友咧可以係更加愉快去成長，尤其是而家 ADHD 係咪啊？成日都講緊話同糖相關，咁我哋呢隻奶就係冇加糖，都有天然嘅甜味。咁究竟係點做到出嚟咧？咁我成日都覺得科技除咗係對我哋嘅健康，對我哋下一代健康相關之外，其實仲可以解決緊一個嘅市場嘅一啲嘅 social problem， 即係一個嘅社會嘅問題，包括就係一個嘅氣候變化嘅問題啦等等。咁所以我哋就出咗呢一個嘅植物奶。咁我哋其中一個原材料咧就叫苦堅果。咁嗱，認真講句啦，新原料你未聽過，你會點算啊？唔買咯，唔試咯。我同你講到佢曉飛，食咗之後後生啲、長高啲、生頭髮嘅、皮膚滑啲，好似我咁，你都唔會買嘅。即使我真係可以做到咁樣都好，都唔會買。咁所以我哋好多時候就透過俾大家去試飲之外咧，就係我哋透過 AI。我哋咧就好快速去 gen 好多新嘅一個 formulation 出嚟，去做到佢真正嘅好味嘅，飲落去係要順滑嘅，係要好嘅營養嘅一個植物奶先可以得嘅。咁苦堅果究竟係啲乜嘢嘢嚟嘅咧？佢就係喺沙漠度去種植，咁唔單止好有效咁去抗沙漠化啦。咁沙漠乜嘢係最少啊？水少，我哋用少90成嘅水，咁同時間又可以令到當地嘅農民個收入提升啦，所以呢個都係種植個苦堅果咧，都係國家嘅一個振興鄉村啦，同埋一個抗沙漠化嘅一個計劃。但係齋種以前咧係冇任何經濟產出嘅，咁透過我哋嘅 AI 啦，我哋嘅 biotech 啦，我哋嘅 patent 嘅 biotech 啦，去應用呢個新原料做咗個新產品出嚟咧，未來我哋去抗沙漠化就可以越嚟越有效。咁其實咧啱啱我哋喺4月5號咧，我哋都同咗一個嘅非洲嘅國家啦，已經去上到國家級嘅一個層面，去到沙特啦等等，佢哋去最多就係呢個沙漠。咁佢哋唔單止係可以係有效喺沙漠度去種植之外啦，仲可以係令到當地嗰個嘅小朋友個成長係好。咁阿加納嗰個叫做王子嚟到香港嘅時候咧，佢話我哋都有苦堅果啊，但係佢哋好細粒嘅。但係我哋嗰個你見到呢一個係好大粒嘅咧，就係因為喺我哋有我哋自己嘅育種嘅技術，呢個就係我哋 AI 應用喺農業上邊嗰個育種技術，去令到嗰個嘅營養又係好咗。咁所以咧成個嘅商業閉環做咗出嚟係好有 impact，我哋就做咗我哋個泰加奶。
咁啊，同一時間之後，除咗一個 AI 咧，我哋喺個農業上邊啦，喺嗰個研發上邊啦，同喺生產上邊啦，其實我哋都做咗。咁我哋包括就係大豆我哋成日都講其實我哋個大豆嘅業務係好大嘅。咁包括香港最大嘅植物奶嗰間公司，其實都係採購我哋嘅植物我哋嘅豆啦。我哋嘅豉油，咁香港最大嗰間豉油李字頭嗰間啦，同埋一個嘅日本嗰啲啦 ，OK， 咁其實咧都有採購到我哋嘅大豆咧，去做一個嘅發酵嘅技術，去做呢個嘅醬油調味料嘅一個產品。咁所以其實好多嘅一個嘅新原料，咁啊包括喺糖嘅應用啦，到喺一個嘅植物蛋白嘅應用啦，同埋油脂嘅一個應用咧，點去令到我哋更加健康咧？我哋都係透過 AI 去做到一個新產品、新嘅原料嘅應用。頭先講過就係我哋面對緊好多社會嘅問題，只要解決到我哋每一個人都真正係願意去食嘅，同埋就係可以係好味嘅，係有營養嘅。其實唔單止可以解決到個氣候變化問題，仲可以解決緊沙漠化問題，同埋就係用少咗水嘅一個問題。咁所以你見到就係其實市場上咧，頭先Alan 講得好啱嘅，冇夕陽